咁啊嚟到我哋 Book 2 Chapter 7第15題啦。咁我話俾你知咧，今次咧就係上到太空啦。咁啊個太空人咧，佢嘅條繩斷開咗喎，正式太空站條繩斷開咗。好啦，咁於是乎咧，啊太空人 X 咧就馬上衝出去救佢啦。好啦，咁啊 Y 本身係點嘅咧？阿 Y 本身咧就係向住右邊咧0.2 ms 負一咁樣飛㗎。咁所以阿 X 要救佢咧，就必定要快過佢啦。咁啊0.4個 ms 負一。咁點樣做到啊？就用呢個嘅噴射背囊啊，用呢個咁樣嘅噴氣嘅背囊，咁啊噴咁咧就去追佢啦。好啦，咁究竟呢一個噴氣背囊係噴幾多氣嘅呢？OK，原來每秒佢會噴出20g 嘅氣體。咁幾快咁樣噴出嚟啊？50個 ms 負一。好啦，咁而家啦，假設兩嚿嘢終於兩個太空人佢哋捉住咗對方啦，咁個問題就嚟啦，咁呢個時候你都冇理由遙遙無期咁一路飛向前㗎。咁我哋而家就希望用呢個嘅噴射背囊咧，令到兩個人停低，好啦，咁就問你啦，究竟我哋個氣體應該要向邊度噴，同埋要噴幾耐？好，首先 X 追住阿 Y，然之後捉住阿 Y 嘅時候，究竟呢個過程入邊，佢哋撞擊嘅時候，究竟兩個人撞完之後，咁向住咩方向移動呢？因為向住咩方向移動，就會牽涉到究竟我嘅噴射背囊要向邊度噴嗰個嘅空氣。好啦，首先啦，咁兩個人撞，一個向右，呢個都係向右，咁所以啦，我哋會知道好簡單嘅啫。既然係咁，兩個人撞埋咗一齊之後呢，應該都係向右邊嘅。嗱，我唔知個 V 係幾多，唔緊要啊，我唔好理個 V 係幾多住嚇，唔好理呢樣嘢住。但我哋起碼知道咗咧，就係兩個人撞完之後，應該都係向右，冇理由兩個向右嘅人撞就係向左行噶嘛。咁所以啦，兩個人撞完之後必定係向右邊行噶啦。呢個係 after 我哋嘅 collision 啊，呢個係撞擊之後啊嘅情況嚟嘅。好啦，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啦，我個噴氣嘅背囊啲氣應該係向呢邊噴啦，定係向住呢邊噴呢？好，咁我諗下啦，如果你啲氣係向後噴嘅，你啲氣向後方噴嘅，啲氣咁樣噴出嚟嘅，咁你個人咪加速向住呢邊繼續飛咯。咁你咪會出事咯。你諗下，你而家就想停低，咁你將啲氣向後面噴，你個人就再快咗，再喐得前得快咗。咁所以呢個方向一定錯㗎啦。咁要向邊度噴啊？應該要倒翻轉，向住呢邊噴，透過個反作用力，將啲氣向右邊噴，就會將你嘅向左邊推。咁所以啦，啲氣係一定係向右邊噴嘅。咁所以 A 同埋 C 都一定唔係答案㗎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要揾個量值咯，揾佢哋 magnitude 出嚟咯喎。好啦，咁點樣揾個 magnitude 啊？好，咁首先啊，我哋就諗下啦。喂，咁啊整佢呢個撞擊啊，係有幾多個 momentum 嘅咧？究竟有幾多 momentum 嘅咧？佢個 momentum 係幾多啊？X 180公斤，而 Y 係160，X 係0.4，Y 係0.2。咁所以其實佢哋嘅 momentum 喺呢個 case 入邊，就係等於翻180乘以0.4加翻160乘以0.2，所以佢哋 total momentum 就係104個 kgms 負一。呢個係向住右邊嘅，呢個係 towards right 嘅。OK，呢個係向住右邊嘅個 momentum。咁而家啦，既然我要噴氣去令到佢停低嘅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而家需要提供一個反方向嘅 momentum，或者我咁樣講，我嘅氣體需要提供翻一個同呢個104一樣嘅 momentum，不過方向係相反嘅，從而先可以令佢停低。好啦，咁我點樣去計算嗰個氣體嘅 momentum 啊？我嘅氣體嘅 momentum 點樣計呢？個 momentum 就係等於翻個氣體噴出嚟嘅 m 乘翻氣體噴出嚟嘅 v。我嘅呢個數值應該要等於翻104嘅，咁我咪會停得低咯。如果當氣體嘅 momentum 等於翻佢嘅時候，佢就會停得低啦。好啦，咁氣體 momentum 個 v 係幾多呢？好簡單啫，個 v 係50啦。好啦，但個 m 係幾多啦 ？m 佢話俾你知呢個係20gram per second， 20克每一秒。好啦，20克每一秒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咁我哋而家要揾翻個秒數出嚟啊嘛。咁所以啦，其實我要揾翻佢 total 噴出嚟嘅 mass 係幾多？就係將20乘翻個 t， 即係咩意思啊？呢個20係克嚟嘅，20克乘翻我經歷咗噴咗幾耐，
咁呢個咪就係佢嘅總質量咯，就係佢嘅 total mass。咁但係當然啦，20我哋唔可以就咁寫嘅，因為我哋要用翻 SI unit。咁所以呢個咧係0.02嚟嘅，0.02嚟嘅。咁0.02乘 T 乘50呢個氣體嘅動量就應該要等於翻咧我哋嗰個人嘅動量。咁所以104除以50除以0.02，答案咧就係104秒啦。咁個 T。咁呢個咧就係 D dot 啦。咁所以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兩個人撞埋攬埋一嚿嘅時候啦，點樣令佢停得低啊？就係當我開機將啲空氣向住右邊噴104秒，我呢兩個人咧最後就會停得低啦，就唔會無了期咁樣咧飛向宇宙嘅。